早晨，我又翻嚟叮叮山啦。因為之前叮叮山咧，仲有一條路線我係未行過嘅，就係嗰個 Mini 大坑。咁今日就翻嚟行 Mini 大坑，全長係7公里以上嘅，我記得。咁樣睇下今日我要耗時幾耐嚟行晒啦。嗱，呢度就係入口啦。對上2次我嚟咧，呢度都全部可以北到車嘅，空嘅。但係你睇今日我車係北行好遠嘅地方，接近500米。嗱，黃色呢條就係 Mini 大坑啊！我之前2次入嚟叮叮山咧，都係行呢條嘅，但係今日咧我要行呢度，全長7.29公里。大坑嘅第一個斜路，哇，好斜下！但係我上咗嚟咗，至發覺呢度仲好玩。雖然唔長啊，但係應該好好玩嘅。呢個 Mini 大坑你睇，行一陣間啫，身水身汗。就咁睇好似冇乜嘢咁樣，但係爬到上去咧，係一條繩都冇嘅。哇，有少少激啊！真係冇乜嘢啊！你咁睇，但係你睇我眼嘅角度，我係要咁樣睇上邊噶。你諗下係幾高啦吓？即係其實鏡頭有時真係話呃到人下喎，咁睇唔高噶喎。咁睇又唔見咗上邊，睇唔到。行咗40分鐘咧，我至發覺呢個 Mini 大坑咧，佢唔係一次過扯上山嘅，佢係圍繞住呢座山上上落落嘅。所以咧，一直就喺山嘅邊緣嗰度，係望到去外邊嘅建築物嘅。哇，咁樣幾攰下噶喎。不過既然揀咗，繼續行啊！行咗差唔多1小時，2.36公里喎。有一半都未到，因為7.29啊嘛。Mini 大坑係比較少人行啲嘅，路又滑啲啦。然之後你睇，要先落去，然之後爬上去。去到邊度我唔知啊。總之我就咁睇就好斜嘅。1小時15分行到緊急出口，然之後我要行嘅 Mini 大坑已經不知所蹤咗。但係嗱你睇冇？呢度仲有一個寫住緊急出口，都有寫住一個 Mini 大坑，所以唔知嘅，繼續行啊！但係驚乜鬼迷路啫？都已經係大馬路咗，我聽到大馬路嘅聲咗。咁唔通呢度出去就係嗰個所謂嘅 Mini 大坑？唉，唔知㗎，出去先啦。